Hello，咁多位昔日中國遊咁多位團友，大家好啊！我係導遊南毅，大家可以叫我阿南仔。呢次咧就由我咧帶領大家咧行呢個潮州3天2日嘅高鐵美食團。咁我會帶住大家咧玩轉潮州汕頭。咁啊，大家好啦，跟住我一齊行啦。我哋會響福田口岸咧，就帶住大家咧去深圳北站，跟住從深圳北站咧坐高鐵咧，直接就到我哋嘅潮汕站。當地咧會有巴士咧載我哋咧直接去到我哋有東方夏威夷之稱嘅南澳島。第一站我哋會先到我哋南澳島嘅青澳灣。哎，話咁快就到啦，嚟睇睇我身後呢度咧就係我哋青澳灣嘅北回歸線紀念塔。北回歸線後邊咧就係好靚嘅青澳灣沙灘，夏天咧肯定要嚟感受下太陽同埋海風嘅洗禮。響呢度啊影翻套靚相發朋友圈啊，啲老友記肯定會好羨慕。漫步響沙灘真係好舒服，然後我哋會去下一站啟航燈塔，同大家一齊影翻張大合照留念。行完過咁靚嘅沙灘，肯定肚餓噶啦。我哋即刻咧嚟試一下呢度嘅獅頭鵝，聞到陣味啊，個肚都咕咕叫啊！唔好睇個鵝啊咁大隻啊，啲肉一啲都唔柴嘅喎。逢年過節啊，響潮汕啊個台面啊一定少唔到呢一碟滷水鵝嘅。呢個行程我哋安排嘅係星級嘅連鎖酒店。咁啊，大家入到嚟大堂一睇咧，都見到幾豪華咁嘅。咁我哋咧會提早將房卡全部都準備好晒。咁啊，大家入到嚟之後咧，就可以直接拎包入房噶啦。好，睇睇我哋為大家安排嘅酒店房係點嘅先。入到嚟，哇，環境都唔錯喎，啊，都幾光猛嚇，而且都幾新淨。好，睇睇啲床褥。哇，都好軟熟喎啊！我哋聽日咧就食個早餐之後咧，跟住咧就會帶住大家再去行潮州嘅其他景點。酒店嘅早餐種類都唔少喎，大家唔好食咁飽，因為我哋中午有潮州18式等住大家。好啦，食完早餐咧，我哋就嚟到咗我哋呢個小公園啦。呢個小公園咧一啲都唔細嘅喎，而且佢唔係一個公園嚟嘅，佢係一個咧汕頭開埠以嚟最早嘅一個商業街區，以我哋呢個中山亭為中心，向外輻射嘅一個城市規劃嘅一片商業區嚟嘅，係汕頭20-30年代呢度最興旺、最熱鬧嘅一個街區。嚟到潮州，招呼貴賓最高嘅規格就係潮州18式，從頭甜到尾啊！潮汕人待客最高嘅牌就係呢一圍台啦，4小碟、雙甜品、8大菜、4小食，滿咧一台咧，全部都係潮州風味。希望呢一餐可以為大家呢個潮汕之旅留下一個美麗嘅回憶。食飽飯，我哋就嚟到電影《阿媽嘅情書》取景地雙子橋。潮州本地有一句俗語啊，到港必遊潮，到潮必遊雙子橋。咁啊，雙子橋咧到而家有800幾年嘅歷史㗎啦，係我哋祖國嘅4大古橋之一。我哋導遊為大家準備好門票啦，咁啊大家可以直接跟住我上橋參觀啦，從東走到西，走到咗我哋嘅廣濟城樓啊。咁我哋呢個廣濟門咧係我哋整個潮州古城7大古城最宏偉、最高大嘅一個。我哋跟住入去行古城，夜晚仲會有好靚嘅燈光，大家喺個自由活動嘅時間會可以漫遊古城，再試下當地嘅特色小食。夜少少我就會嚟接大家返酒店。話咁快就到咗我哋行程嘅最後一日。今日咧我哋嘅第一站咧就嚟到我哋潮州嘅西湖。潮州嘅西湖咧就依山傍水，環境清幽。咁啊，一般都係我哋潮州啲老百姓咧平時嚟度假休憩嘅一個好地方嚟嘅。各位團友嗱，我呢邊咧手嘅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潮州西湖嘅虹橋啦。嗱，大家睇一睇呢個，呢個咧就係我哋抗戰陣亡將士嘅紀念碑啦。我身後咧就係我哋嘅涵碧樓。好，大家跟我走啦。上晝行完我哋嘅潮州西湖，而家係咪有啲肚餓咧？好啦，我哋今日中午咧就安排響上右上1人1鍋嘅火鍋嚟嘅。咁啊，潮州牛肉咧係當地嘅非遺嚟嘅。我至中意嘅咧就係吊龍啦，肥瘦相間，60秒就得噶啦喎。哇，正啊！再加埋本地潮州嘅沙茶醬，歡樂嘅時間特別快，又係差唔多時間講拜拜。話咁快，我哋呢個潮汕3天2晚嘅呢個美食高鐵團咧就要結束啦。咁我哋等一陣咧就會喺呢個潮汕站將大家送翻去我哋嘅深圳北站，然後解散。如果大家對我哋嘅行程感興趣嘅話咧，可以致電我哋嘅 WhatsApp
96278290，或者係掃描我左手邊下邊呢個二維碼。咁啊，我哋仲有好多好嘅行程等住大家嘅喎。星日中國遊，包你玩到夠，飲飲食食唔使憂，耶！如果對行程感興趣，就快啲嚟 WhatsApp 揾我哋報名啦，同埋記得 Like、Share、訂閱我哋嘅頻道。下次見。